嗱，咁咧佢呢度你睇下佢啊嚇，如果黃啲嘅你可以落黃啲，甚至咧你可以啲淡啲。嗰個托係咪？係啦，嗱淡啲得嘅喎，淡啲得嘅，淡啲。咁咧你畫咗呢個呢支柄咧就係黐落去嚇，嗱呢黐落去，咁呢度又有柄黐落去，咁咧有啲咧未有嘅。總之咧，你呢度咧照畫啊，照畫。顏色唔重要嘅。係啦，冇錯啦，顏色唔好重要。而家啦，一嚿一個波一個波。咁啦，你而家哎呀，唔緊要嘅。再一個波。呢度又整多兩個啦，係嘛？呢個兩個啦，咁啦，呢度剪多嚿先。咁冇事啦。有時冇辦法。係啊，即係夠功力就可以咁嗬，即刻咁就整到佢係啦。我哋生都整到死，佢可以。佢哋生，你點去生？我哋生到呢生高嗰隻啦。我哋生變得死。咁啊。加一筆就得啦。你可以咧俾啲黃色即刻喺度同佢即刻擠落去，趁佢未乾，咁啊好做啲啊嘛。啲人心甜。嗱，咁你咪咩咯？嗱，咁你議得嚟咧又有啲形象啊咁嗱，咁樣，咁呢個人後面咧可以啲少少綠啊點佢兩點，咁好啊，咁呢度咧，呢支嘢喺呢度飆過嚟，好咁啊，呢度就整一嚿啊。日束花。呢一張。嗱，咁呢個已經做啦喎，咁呢度咧再喺呢度生多支其他嘅啲葉嗰啲葉好嗱，咁呢個啲葉咧又可以咩咯喎？又可以咧整呢個正嘅，一塊正嘅，一塊側嘅。上一次已經講過啦側嘅，咁你可以唔好咁難咧，你可以揾啲幼身啲嘅咪側啦，如果呢個正嘅，嗱呢個正嘅咁啦，整佢實時個白條。咁然後點到你抽筋都得，咁呢個咧，呢個係冇時間抽筋煮飯啊！煮飯使咪你煮啊？係啊，你揾下工人煮咪得咯。得㗎，有時要煮㗎，唔識嘅。你教佢咪識啦，你唔教佢煮咯，咪要煮。佢使去切你煮啊！你嗰啲獨門機秘笈你又唔捨得教，咁你保留翻要教佢，等佢翻去未開竅嘛。等佢翻去馬來西亞又整幾味俾嗰啲親朋戚友食咁啊！我以前教嗰個整豆腐花係幾開心啊，佢可以翻嚟做。咁你咪佢都唔知幾感激你啦，真係你教完佢之後翻去佢鄉下整俾啲。教完咧，即係點樣講咧？走咗去。佢一定㗎啦，走就一定係冇世界永遠嘅人。但係問題咧就我覺得好煩，即係每個人嘅訓練，每個人嘅手勢都唔同，唔一樣嘅，即係你教佢。咁你唔好要求咁多啦。批嘢咯，哇！大佬，我叫佢噏跑，教咗算咯。哇！大佬啊，真係。你不過批得心你又咁緊張唔係心啊，即係有時批到唔好食啊啲嘢有時。有影響㗎咩？梗係啦，話一次俾佢知咯。叫佢改咯，唔會改嘅。你行翻去，佢又會行翻轉頭。因為佢係慣咗。咁你其實你就接納佢嘅做法咯。